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港媽，今日分享大家最中意睇嘅手袋片。影片入邊嘅手袋係我最常用，亦都有我啱啱新買嘅手袋，平價到貴價，乜嘢款式都有。如果你中意睇手袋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我最常用嘅手袋就係我全屋90成嘅手袋，基本上我買咗翻嚟嘅手袋係一定會用，同埋我係嗰啲可以日日換手袋嘅人。呢度當然就擺唔晒我啲手袋，我就隨意拎到邊個就講邊個啦。第一個 Fendi。呢個手袋買咗20幾年，係我同港爸第一年識嘅時候佢送俾我嘅手袋。過往嘅影片咧都冇介紹過呢一個手袋，係因為呢個袋擺咗喺衣櫃入邊唔知邊個窿，咁有一日我執衫嘅時候咧就見到，我就拎翻出嚟。佢原身咧係一條長嘅幼帶，就俾你打斜孭或者側孭嘅。我抄翻出嚟試下孭上身，我就懷疑自己係咪矮咗咧，因為嗰條帶咧。就算我斜孭都非常之長，咁莫過於側邊孭啦。我直頭係諗唔到當年我係點樣用到呢個袋。咁由於呢個袋都有翻上歷史啦，所以我毫不猶豫就即刻剪斷咗嗰條帶，喺淘寶淘咗呢一條短帶，再加咗一抽飾物。咁就好似變成咗一個新嘅手袋咁。呢一個袋自從我改裝咗之後，每一次我孭呢個袋出去，我啲朋友同同事都會問我呢一個袋喺邊度買，佢哋都覺得好靚。呢個袋嘅容量係十分之大，基本上我所有要帶出街嘅嘢都可以擺得落。以前一買翻嚟梗係會成日用，用到咁上下就會劈埋一邊，冇諗過20幾年後抄翻出嚟，經過自己重新 DIY 之後，我會咁中意用佢。Longchamp，我呢個係深藍色。一樣喺淘寶淘咗條肩帶、一條鐵鏈同埋一條長嘅肩帶，可以愛嚟斜孭。如果想睇翻呢個袋嘅肩帶配置，可以睇翻呢一條影片。呢一條短肩帶同頭先 Fendi 嗰條帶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係唔同色嘅啫。呢個 Longchamp 亦都係我用得非常之多嘅手袋之一。一嚟佢係尼龍質地，你中意點劈點擺，落雪落雨乜嘢環境你都唔需要理佢，即係非常之粗用。我用嘅次數真係非常頻密，亦都完全唔鏡石，佢而家嗰4個角都冇乜特別損毀，最重要係佢個容量係非常之大。咁你整咗條肩帶之後，短孭又得，長孭又得，改裝完之後都令到身邊好多朋友個個都買晒呢個袋翻嚟改裝。如果你係未有呢個袋，睇完呢條片覺得都唔錯嘅話，我都非常之贊成你買呢個袋。呢個袋無論價錢同實用度都係非常之好。Mini Constant 呢個袋喺釜山專門店買翻嚟，佢係山羊皮，喺網上面有好多人分享會買嗰啲內袋擺喺呢個袋入邊，等佢冇咁容易刮花，因為佢入邊咧係 sweet 皮嚟嘅，所以係比較幼嫩啲。但係如果呢個袋入邊再放一個內袋咧，我覺得直頭係唔使裝嘢噶啦。但係因為佢呢個扣，你入邊擺好多嘢，夾硬賺佢咧係冇問題嘅，只要吸得埋個扣就 OK。但係我覺得賺到咁脹成個漢堡包咁咧，就會有啲核突咯。只要你唔用內袋，其實已經好好裝噶啦。呢個袋我都會常用，一嚟就係佢貴啦，咁貴買翻嚟唔常用，我覺得就會浪費咗個袋啦。二嚟我呢隻色咧都真係非常之易襯，牛記、粒記、斯文點襯都得。但係呢個袋用喺我身上係有一個好大嘅缺點，因為我係 A 字膊，所以用呢個袋嘅時候，佢嗰條肩帶咧係會不停上落嚟，不停上。係咁上到你就覺得煩啊，即係上到你係唔撚想用個袋咯，屌！因為我個高度實在太高嘅關係，就算呢個袋斜孭我都係有啲長，所以我只可以雙肩帶側邊孭。呢個袋係我咁多個手袋之中，我每次用嘅時候個內心都會講好多個粗口，但係由於價錢嘅問題，我又會繼續用佢。Mini Evelyn 呢一個手袋我係非常之常用，只要我當日嘅穿搭唔係着一啲牛仔褲或者容易甩色嘅物料，基本上我都一定會用呢一個袋。佢嘅容量唔係好大，但都夠晒我裝。呢個 Mini Evelyn 係我3個 Hermes 手袋入邊用得最多次數嘅一個。講開 Hermes 就講埋最後呢一個 Alson 25。顏色係大象灰，呢個袋我用嘅次數亦都係非常之多，因為佢實在太易襯啦。呢個袋無論你係返工碌、斯文碌、好 casual、牛記、粒記都可以襯到。計埋頭先2個手袋，呢一個容量係最大，佢可以裝到好多嘢。呢個手袋一返嚟，我已經買咗個內袋配落去，一嚟就希望可以令到佢個底冇咁容易向下墜啦，二嚟就係佢條肩帶嘅設計咧係非常之時尚啦，非常創新啦，創新到係我都唔識點形容。有興趣想知嘅可以睇翻呢一條片。個內袋仲可以幫我遮住呢條多出嚟嘅帶，一袋兩用。平時我去啲短途旅行就最中意用呢個袋啦。Dior DJoy Miracle 呢一個手袋係我所有袋之中
我覺得最靚嘅一個，亦都係最裝唔到嘢嘅一個。你用佢咧，最好連卡 holder 都唔好用，將嗰啲信用卡啊、身份證錢啊直接擺落去，咁就最好啦。如果你仲要擺化妝品成咧，我認為你就唔適合買呢個手袋啦。不過當然錢多就另計，即係買嚟裝可愛，我覺得係 OK。呢個袋相對嚟講，我係會用得少啲嘅，不過少還少，我都係會用。每次拎呢個袋出嚟，我都覺得佢係好精緻同好靚咯。而家呢個袋已經加到29,500，我就覺得真係好貴咯。如果而家要成3皮嘢買呢個袋，我就真係未必捨得啦。DJI 呢個袋配有2條肩帶，一條長一條短。任何高度嘅女仔都可以用到，短身嗰條肩帶咧，去到大概呢一個位置嘅啫，長帶可以斜孭同側邊孭都冇問題。總括呢個袋真係唔係裝到啲乜嘢，不過我相信如果你會買呢一個袋，你都一定係對佢情有獨鍾先至會買。就算佢只可以裝到好少嘢，我都係好中意呢個袋。Chanel 我呢個係羊皮，買咗超過20年，到而家佢個皮質都係非常之好，基本上落雨落雪我都係照咁樣孭。咁當然好大雨我就梗係唔會用佢啦，但係一般微微雨甚至乎中小嘅雨咧，我都係就咁孭住佢周圍走嘅啫。我唔知而家入邊設計係點。我打開咧就係紅色嘅，跟住呢度就仲有行拉鏈，咁入邊呢度都仲可以攝嘢嘅。呢個袋條肩帶鏈，無論我係雙帶側邊孭或者單帶單邊孭、斜孭，3個孭法佢嘅長度都係 perfect， 即係冇話其中有一個孭落去會覺得特別長咯。同埋我用呢一個袋，佢唔會好似 Mini Constant 咁不停瀡條鏈落嚟，係完全冇。再加上個袋係黑色，非常易襯，所以呢個袋我都係經常用嘅。貴價手袋最後要介紹嘅就係呢個 Prada， 呢個袋係我所有袋之中用得最奔放自如，最唔需要擔心用佢嘅時候會唔會整爛個袋啊、落雨啊、落雪啊，係完全唔需要顧慮任何嘢。呢個袋可以擺到嘅嘢係非常之誇張，呢個袋真係冇乜重量，佢嘅重量就係你擺咗啲咩落去，佢就有幾重咯，完全唔會好似其他手袋咁，就算你唔擺嘢，佢都有一定嘅重量。已經用到佢條短帶同長帶都爛咗，我而家就用 Charles & Keith 呢條帶頂住先。我之前都有上淘寶揾過唔少肩帶去襯落呢一個袋度，但係買嚟買去都買唔到一條我自己中意嘅肩帶咯。所以如果最後都揾唔到啱心水嘅肩帶，咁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呢，我應該都會落翻專門店配翻嗰套肩帶。呢個手袋係我所有手袋入邊我用得最多次數嘅一個。如果只可以俾我 keep 一個手袋嘅話，我一定會揀呢個，因為呢個水桶袋真係非常之好襯同埋好實用，完全唔需要考慮嘅情況之下，我一定會揀呢一個做我 No.1 嘅手袋。跟住係呢一個 Polene 手袋，我買佢翻嚟最主要係因為我好多時做嘢係需要帶住一部 iPad 出去，除咗環保袋之外，我係冇一個大少少嘅手袋。對上有大手袋已經講緊係個 Lindy 26，不過好早我已經賣翻出去。喺買呢一個之前，我係有睇過其他品牌嘅款式，無論款式同價錢，考慮完之後，我就買咗 Polene 呢一個手袋。呢個袋喺完全未擺嘢嘅情況之下，佢都係有一定嘅重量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會擺一部 iPad，再加一啲你要帶出街嘅嘢，咁佢個重量呢都唔講得少嘅。呢個袋由於佢兩邊好似梯形設計咁，所以你唔可以好隨意咁擺部 iPad 落去。每次擺落去嘅時候呢，我都要睇啱個位先至可以擺落去，因為佢入邊個底係咁樣，佢唔係全平，所以就好難直接懟部 iPad 落去。但係如果你個 iPad 係細過11寸嘅話，就冇問題啦。呢個手袋入邊仲附送一個細袋，佢個袋型設計我覺得都係幾靚，質料都非常唔錯，價錢唔算太貴。如果你中意呢一個袋，又唔介意佢有少少重量嘅話，我覺得你買咗翻嚟都唔會後悔嘅。而家唔使翻工，喺我一堆手袋入邊，相信我要用到佢嘅機會都係會比較少。跟住呢個就係 Warbianco 手袋，我上網 search 佢哋品牌名讀法，發現有好多唔同嘅讀法。如果我讀錯咗，就請大家唔好介意。佢係一個香港本地品牌，喺港九新界都有分店。我揀呢個手袋嘅時候都15/16，除咗我而家手上呢個款之外，另外呢一個大熱款我都幾中意。喺2揀1嘅情況之下，我就揀咗呢一個大 size 嘅手袋。淨係揀佢個顏色，我都揀咗好鬼耐，因為佢好多色我都覺得好靚。呢個袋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同大家分享。首先我中意佢哋嘅皮質，Warbianco堅持採用歐洲，特別係意大利嘅皮革。呢個袋嘅皮係甩面牛皮。
皮質好厚身，夠堅挺，但堅挺得嚟又好軟熟。我用過之後，真係覺得佢同某啲大牌嘅皮質好接近，即使擺咗嘢入去，個袋型依然都係維持得好靚，成個袋好有美感。我呢一個係中 size， 我哋一齊睇下佢個容量可以裝到幾多嘢。呢度做咗一個磁吸位，開山手袋都好方便。打開入邊就係咁樣啦，入邊有好多分格。兩邊車咗個布位，除咗可以幫你做分隔之餘，擺嘢入去都唔需要擔心整污糟個手袋啦。呢兩個位除咗可以俾你裝嘢之外，佢仲可以有多一個用途，就係如果你唔想用呢一條短帶，想轉條長帶嘅話，你可以將呢條短帶攝入呢一個位，兩邊短帶塞入去之後，你就可以換條長帶啦。袋入邊呢兩個勾就係勾住呢一條長肩帶，呢條長肩帶已經打咗唔同嘅窿，等你可以再較長短。我用呢個手袋就應該唔會用呢條長肩帶噶啦，所以呢條帶我都唔會跟喺個手袋入邊。呢個中 size 嘅容量已經好夠我用，頭先都有講過 Polene 嗰個手袋都可以擺部 iPad 落去，不過佢唔係完全垂直擺落去，因為佢個袋底部嘅設計係梯形，所以每次擺部 iPad 落去都係有啲煩，要睇住個位就住擺落去。但係無論點擺，部 iPad 都唔係完全垂直，呢一個就唔同啦，直接擺落去非常方便，因為佢真係夠晒大。部 iPad 可以完全垂直擺落去之餘，仲有大把位置俾你擺其他嘢。如果你真係要裝更加多嘢嘅話，你可以將前邊呢一個扣褪出嚟。褪咗條帶出嚟，個袋就可以拉闊好多，你就可以擺到更加多嘅嘢啦。我諗除咗搭飛機，我都真係好少會將個袋擺好多嘢落去。做嘢要帶埋部 iPad 已經係我嘅極限。喺我咁多個手袋之中，呢一個袋係暫時最大容量嘅一個。中 size 呢一條帶，除咗可以手挽之外，孭上膊頭都完全冇問題。呢個袋無論返工定係出街約會都完全可以 carry 到，係嗰種唔使諗一拎就行得嘅萬用手袋。我覺得佢喺輕奢華價位入邊，絕對可以媲美一線大牌嘅手工細節。如果你揾緊一個低調有氣質，而且可以用好多年都唔過時嘅手袋，呢一款絕對係我嘅私心推介。呢一個袋喺呢段時間我用嘅次數都係非常之多，無論佢嘅外形、皮質各方面我都十分之中意。唯一嘅缺點就係呢個袋佢本身都係有一定嘅重量，如果你係好怕用有重量嘅袋，呢一個款就唔啱你啦。大家對呢個手袋有興趣嘅話，除咗可以直接去佢哋專門店買之外，如果你係第一次喺佢哋嘅官網買袋，只需要註冊，你第一張單就會有85折噶啦。唔好意思，今次就冇特別提供到專屬優惠碼俾大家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其他購買優惠，可以自己 search 下，相信都會見到唔少創作者都會有優惠碼同大家分享。跟住介紹嘅係兩個近期我喺 Charles & Keith 買到嘅手袋，第一個就係呢個流蘇袋，我自己係幾中意流蘇嘅產品，買得流蘇袋就一定係用嚟襯衫。呢一個袋除咗用嚟襯衫之外，佢係一啲都唔好用。我喺 IG 出咗個 post 之後，有人話想買呢一個袋，我都即刻 stop 咗佢，叫佢千祈唔好買。佢係非常之唔好用。第一，佢條帶係唔拆得嘅，有幾個窿位可以俾你較長短，孭落去咧就真係唔係話特別好孭咯。最大問題就係呢個袋佢能夠裝到嘅嘢係好少嘅啫，佢能夠裝嘢嘅位咧係得呢度咁多嘅咋，裝嘢少對我嚟講都唔係大問題，因為我本身都係帶好少嘢。最大問題係你連攞都覺得有困難啊，佢係唔好用到我連襯衫都唔想用佢啊。到而家我都覺得呢個袋係靚嘅，只不過係我冇諗過佢咁唔好裝啦，咁唔好拎嘢啦，同埋咁唔好孭啦。呢三樣加埋就係我冇諗過佢咁唔好用。有冇人又真係好中意呢個袋，又好想買嘅呢？佢官網就已經冇咗呢個袋噶啦。喂，如果你真係好想要呢，唔好客氣 ，IGDM 我半價賣俾你，冇用過一次嘅啫。最後要介紹呢個超級靚啊！我買翻嚟之後係狂用，非常之中意用，一樣啦，都係 Charles & Keith。試完之後再問埋佢個價錢，講爸已經即刻話唔使諗啦，買啦，幾百蚊快買啦，買完好走啦。問個 sales 有冇全新，佢當時答我就係得翻最後一個。佢話呢個袋基本上每次一翻貨都係秒速咁樣賣晒。佢係啡色膠皮，個袋係有一條長帶同埋一條短帶，即係你可以打斜孭又得，側邊孭都得。不過呢一個款咧，我就唔會打斜孭噶啦，我淨係會用呢一條肩帶嘅啫。呢個袋由12月買翻嚟到而家，我係非常之中意用佢。佢裝嘢嘅容量係十分之多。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都覺得呢個袋靚嘅話，唔好猶豫，即刻衝去買，幾嚿水可以買到呢一個設計嘅袋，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抵啊！嗱，撇除咗因為佢係國際大品牌，跟住又全人手做，再加上佢嗰啲皮好巴閉，咁所以佢就係呢一個價錢。但係呢個袋係佢幾多分之一啊？我介意唔到呢個白皮嘅嘢，呢個係450定500幾。但我想講。
個袋係100%好用過呢一個。呢一個袋純粹就係孭住個虛榮出街。嗱，我自己係咁咋，其他人唔係㗎。其他人係真係中意佢嗰個故事啦，佢個手工啦，佢個承傳啦，佢個皮質啦，即係中意晒佢成個品牌家族祖宗18代先至買佢個袋。我由 day one 買佢到而家都係買虛榮嘅啫。唉，其實我真係理撚得佢咩故事，買到再講啦。不過咧 Charles & Keith 呢一個都唔容易買到㗎，因為話晒都係驚皮咧，我唔知會唔會淨係得冬天先有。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啲2次創作、升級再造嘅手袋，係用 Hermes 陳袋嘅布料將佢重新車過，變成可以日常用嘅袋，甚至做成手袋款。2次創作一向都好兩極。有人會覺得好有心思又環保，亦都會有人覺得咁樣就係翻版。如果你本身唔中意呢類型嘅2次創作，我係完全明白嘅。咁你就可以喺呢度當係影片嘅完結啦。品牌聲稱所有作品都係用100% 真原裝陳袋去做2次創作。喺呢度我都要講清楚，我唔係品牌或者鑑定機構，所以我唔會亦都冇能力幫任何一個商家作真偽保證。我嘅態度好簡單啫。如果你接受呢種將原本嘅閒置物料變成新用途嘅想法，你就當佢係一件2次創作作品去欣賞。如果你唔接受，覺得唔舒服，咁你就唔好買、唔好用、唔好睇就 OK 噶啦。2次創作喺美感、價值觀同消費選擇上本身就係冇單一答案，最緊要係自己接受，用得開心。如果你係接受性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俾大家睇下我嘅陳袋 collection， 呢度除咗有我自己俾錢買嘅收納袋之外，其他都係由 J My Lady 品牌送俾我嘅。咁我都好多謝佢哋送唔同嘅收納袋俾我做測試啦，亦都可以睇到佢哋嘅手工係有幾咁精細。呢幾個收納袋喺之前嘅影片都有詳盡介紹過。呢一個收納袋係我自己俾錢買翻嚟，只要個手袋放得落呢一個 size 嘅話，我都會帶埋佢出街。到而家我都係經常性使用。另外呢一個款比起頭先嗰個再細好多，除咗一啲裝唔到嘢嘅手袋之外，基本上我所有手袋都放得落呢一個收納袋，所以呢個款只要我出街都一定會帶埋佢。打開入邊就係咁樣。另外有個扣，你可以勾住啲鎖匙。呢一個收納袋嘅設計，我覺得就十分適合擺化妝品啦。最後面嗰個收納袋比起頭先嗰兩個就再大好多，3個 size 分別就係咁啦，大中細。呢一個一定係去旅行先至會用到嘅化妝袋，佢嘅容量係非常之大。平時我去旅行用呢一個袋已經可以裝晒我所有化妝品同埋護膚品。跟住就係呢個迷你水桶袋，由我收到嘅第一日，我已經不停喺度講，真係好 Q 啊 ，Q 到不得了啊！呢個袋我都經常用，用嘅次數都唔會少過我嗰啲 Hermes 嘅手袋，因為呢個真係好 Q 啊！打開就係咁啦，除咗大呢一個暗格之外，側邊仲有一個細暗格，你可以攝唇膏或者用唇膏咯。如果你唔係要帶好多嘢嘅話，其實呢個袋都幾好裝嘅，即係至少夠晒我裝啦，因為我唔係帶好多嘢，再加埋我粒麥記花生，哇！Oh my god，好 Q！ 咁佢另外跟咗一條鐵鏈啦，你可以斜孭又得，側邊孭都得，手抽亦都得。跟住要介紹呢3個袋係品牌最新寄俾我嘅手袋，呢一個就係迷你手環袋，呢一個又係好鬼 Q， 細細個。但係裝勁多嘢，一樣係用啡色做底，唔怕污糟。喺手環兩邊各自加咗一個金屬圈，跟咗一條金屬鏈，等你可以打斜孭個袋。呢個袋雖然係好迷你，但佢可以裝到好多嘢。俾大家睇下佢可以裝到幾多嘢。一個女性用品包、hand cream、card holder、AirPod、潤唇膏、牙線、香薰油、藥盒、藥袋、3包好少嘅紙巾，再加1包濕紙巾。iPhone 14 Pro， 我而家就求其塞落去，你砌好啲，攞嘢就會方便好多噶啦。呢個袋到咗手之後，我都係經常用。呢一個款就係 Hermes 嘅飯盒手袋，佢本身呢一個所謂嘅飯盒手袋應該係有細 size 同大 size， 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我從來都未見過嗰個飯盒袋嘅真身係點。品牌就用佢個陳袋將個飯盒袋車咗出嚟，不過呢一個 size 咧係比較大個嘅，如果用喺我身上就真係有啲誇張。除咗可以咁樣手拎之外，佢都跟咗一條肩帶，等你可以斜孭。
條帶穿咗落去就係咁啦。喺呢個位你就可以自己校長短啦。呢一個飯盒袋嘅容量係十分之大，所以可以裝到好多嘢落去。最後呢一個就係 tote bag，呢個袋用嚟上飛機就 perfect 啦。除咗可以擺 iPad， 仲可以擺埋部 MacBook Pro、頸巾、日常用品、passport 等等。因為佢個容量係非常之大，入邊左右兩邊都有個暗格，另一邊拉鏈位就可以擺 passport 等等重要嘅嘢。我呢部係14寸 MacBook Pro， 放咗部電腦入去，只係去到呢一個位置啫。兩部11寸 iPad Pro。入邊嘅空間多到可以再放多部 MacBook Pro 都綽綽有餘。而家只係試俾大家睇佢可以擺到幾多嘢，相信大家都唔會咁黐線擺兩部 MacBook Pro 同 iPad Pro 入去。呢一個牛角包嘅 Jellycat 終於有着落啦，擺喺其他手袋我覺得就真係好巨型，擺喺呢一個 tote bag 度咧就 perfect 啦。我見到幾多人用咗我個 code 買呢兩個收納袋，多謝你中意我嘅分享。今次一次過睇晒我所有塵袋嘅 collection， 你哋又覺得靚唔靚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同大家分享下。大家成日都話唔怕睇長片，今次呢條片就真係夠亂晒長啊！多謝你睇到呢度，今次我都準備咗幾份小禮物送俾大家，分別有呢兩個收納袋同埋下面呢一個飯盒手袋。睇清楚個收納袋，呢一個係薄身嘅，呢款收納袋係咁樣嘅，睇唔睇到個分別？我會喺 info box 寫翻呢3個禮物嘅 size 俾大家知。仲有一樣要講一講，呢兩個細嘅收納袋係會有個袋仔同埋有個盒入住嘅。至於呢個大嘅飯盒袋，由於 size 問題，就淨係得一個大嘅透明 zip 袋入住嘅啫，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呢兩個收納袋我都係會經常用到，而且我覺得都係十分之好用。參加方法好簡單，第一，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第二 follow 我同 JMyLady 嘅 Instagram。第三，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今次呢條影片入邊咁多個手袋之中，你又最中意邊個呢？如果想參加埋送禮物環節，記得要講明你想要 A、B、C 邊一個款，或者係是但一個款，通殺都冇所謂。如果你嘅留言冇提到款式，我就當作一般支持留言處理，咁就唔會列入參加送禮名單噶啦。如果你都想買 JMyLady 嘅產品，用我個優惠碼，你就可以有額外9折優惠。截止同公布詳情，我會寫晒喺 info box， 大家快啲去留言參加啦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有任何問題或者冇問題都好，歡迎大家踴躍留言俾我，一有時間我就會盡量回覆大家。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見，Peace。